都係咧要帶翻個擋手機嘅藍光嗰啲鏡，哇好辛苦啊！嗰個手機嗰啲藍光，上個年紀咧就睇唔到啊！咁啊戴個眼鏡啊，又唔係扮酷啊！屌你乜要酷？我哋後生嗰個時候已經好撚酷啊！知唔知？而家我哋年紀大咗啦，我哋就係玩下，好簡單唱下歌，屌下你哋咁，點解？星猶如天空的小斑點，在半空中，在你的肩膀，每晚燦爛明亮地沉默地笑，凝望每日仍是每段愛情。星沒有一顆不愛閃照，在你身邊，誰會不心愛地？最愛的你，軟弱無力地凝望着我，陪伴過度，讓愛過濾着每日。每一深夜，雲飄湧的清晨，能擁有親愛的你，曾是我的失序。每一深夜，雲飄湧的清晨，仍是會回味到這份愛戀。深秋，重返到你身邊，回到那秋天，能有你的每一刻，請可否停下暫不先？喺呢度講講，咁咧喺呢個不管係 QQ、微信、WhatsApp。總之係通訊軟件啊，包括香港討論區，你記住啊，你班屌你老母多元化香港人啊！其實我係唔撚理你邊度國家乜撚嘢，我都唔撚理啊！我哋基層就係有冇飯食，有冇公開，下一代有冇飯食，有冇公開，知唔知啊？我點會講出句出屌柒嚟？你做嘅嘢，幾十年做嘅嘢，你哋喺網絡嘅所作所為，喺現實生活嘅所作所為。你得唔到我尊重，所以我句句出口屌爆你，知唔知啊？完全係唔尊重你哋，知唔知啊？唔撚使尊重你哋嘅，屌你老母你你老母你搞嗰啲遊行抗議示威，搞到香港屌你老母，佔中屌你老母啊！你將我哋嘅出生地，幾代香港人嘅出生地，屌你老母，因為你班愚蠢嘅多元化香港人，屌你老母，你搞到我哋嘅出生地啊！咁啊可以講真係搞死咗佢，知唔知啊？搞到話我哋下一代幾代都睇唔到個前途，睇唔到個未來啊！點解我留意睇好多視頻，呢排睇好多 YouTube 嗰啲視頻，點解咁多中年人好似我咁嘅年紀嘅人，句句出口鬧你哋，同你哋鬧啊！你得唔到人尊重啊嘛！屌你老母，做嘢就係要得人尊重啊嘛！雖然我羅馬斯頭喺網絡同你講出口屌柒你哋，但係我講啲嘢有道有理噶嘛，係咪啊？你屌你老母，你班仆街，屌你老母多元化，你假嘅中國人，屌你老母，你冒充我哋香港人，攞撚晒政府嗰啲福利資源，乜嘢都俾你攞撚晒，屌你老母，就係你仲真係扮中國人，屌你老母，真係做立法會議員啊、區議員啊，其他嗰啲我唔撚講啊，其他嗰啲我乜撚嘢都唔撚講，就係講你立法會議員、區議員，屌你老母，呢幾廿年你哋未撚為個市民做事，淨係屌你老母拍片，屌你老母拍撚完片就收工，跟住寫啲屌你老母大言大論，屌你老母口仁義道德，屌你老母仲着住個西裝，屌你老母同我哋講道理啊！你老母臭閪，你真係當撚咗你係真正嘅中國人喎，係嘛？準時有糧出啦，係咪啊？我屌你老母，你應該捉翻你，應該打靶你哋，屌你老母，係完全冇原則冇道義嘅，屌你老母！我點解講咗我屌你哋啊？
得唔到我尊重啊嘛！屌你一句說話咋，你得唔到我尊重，我屌出嚟啦！屌你老母，係嘛？你假撚灣幾代香港人嘅出生地，屌你老母個個都對你哋幾撚憤恨啊！屌你老母都係嘛？我